好，欢迎大家收睇茶余饭后。咁啊，今日咧，我哋呢个节目特别版系嘛？特别版，特特别别版版。啊，咁啊，点解会咁特别咧？即场就叫阿 John 就今日开咪啦。咁就因为都系讲紧系我哋今日见到各大报章啦，各大报章都有出台咗国内17个部门出手谷呢个新能源汽车嘅消费。啊，咁点解咁特别嚟讲咧？我又睇到嚟讲咧，其实。而家最近大部分啲朋友都講緊啦，咁都係講緊係中國係響下半年裏面做一個叫經濟穩大局，經濟大局盤，大呢個係大局。咁點樣去穩定個經濟呢？以前就用房地產去拉動經濟啊，係咪先？係，冇錯。拉動咗成百幾個行業咁樣，咁就大家嚟講，但係而家嚟講咧，就國內咧，其實喺個城市化裏面咧，其實都已經係房地產已經係失咗個拉動經濟嗰種效力啦。失去唔係可以失去嘅，即係要控制咁解啫。即係你如果你啲即係樓市已經咁熱嘅時候，一個唔小心啲資金盤斷咗之後，即係影響曬全國噶嘛啲。因為點解國內嗰個城市化嚟講，其實咧國內嘅城市其實應該係標杆性㗎啦，已經可以輸出去海外嘅。咁佢城市嘅增長同埋房產嘅增長嚟講咧，其實喺市中心或者去到外圍3、4線城市咧，其實已經係足夠俾一啲我哋叫做係解決生活嘅需要嘅嘢。咁如果嚟講咧，我哋講緊係國內嘅人均嘅 GDP 或者再要增長嘅話咧，要揾另外一頭馬車啦。咁要喺呢個下半年裏邊點能夠 V 型反彈嚇，解決到呢個疫情之下大家面對嗰種經濟復甦嚇，咁一定要揾馬車嚇。咁如果大量基建嘅話咧，基本上嚟講，而家呢分鐘兩半年裏邊。咁但係嚟講，另外一樣嘢我哋睇到嚟講咧，就係點解17個部門一齊出手去谷呢個新能源車嘅消費咧？係點解咧？係嘛？咁你見到嚟講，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哋響中國同埋美國，其實中國已經響世界嘅已經係去到一個叫做第二大嘅經濟體嘅喎，John 係嘛？咁經濟進程到要咁大嘅話咧，咁但係發現咗有一樣嘢。其實我哋如果我哋嘅國民消費嘅汽車消費咧，仲係好低嘅，佢嘅低咩？低啊！好多車咁啊，大陸已經係啦，咁就係啦，因為大陸嘅國民嗰個使用車輛咧，響我哋叫做響中國嚟講咧，應該係排名都係幾後下嘅，去到真係好後嘅。咁嚟講咧，而家我哋睇翻嚟講咧，國內其實嘅汽車你見到喺城市裏邊見到成日塞車咧，咪咯？其實總體嚟講咧，其實原來發覺咧，每1000個人擁有車輛嚟講咧，其實都係大約173部車嗰種，每1000個人。哦。咁相對嚟講，喺美國嚟講咧，就每1000個人有800幾部咧，相差好遠。即係話80人口裏邊咧，基本上有車嘅。如果喺中國嚟講，其實得1成7嘅人口係有車嘅啫喎。係啊。咁你仲低於美國，都低於日本嘅喎，係嘛？咁睇嚟講，低於日本其實仲低過馬來西亞。係嘛？仲低過馬來西亞嘛？咁我哋睇翻嚟講，其實嚟講咁低嘅消費，咁低嘅車輛嘅消費，其實係抑壓咗嗰種即係我哋嘅未咁習慣嘅汽車消費啦。咁如果我哋睇翻嚟講咧，響外國嚟講咧，嗰個車咧，嗰個消費嚟講咧，其實都大家可以做一個比較，即係個擁有量，擁有量嚇。咁阿 John 嚟講啊，咁我哋睇一睇世界宏觀嘅點樣，我哋明白世界先知道嗰個係中國點解要今次要做咁大嘅即係我哋叫加速嗰種汽車消費，其實真係有咁嘅實際需求嘅。咁如果我哋睇翻嚟講咧，全世界嚟講咧，其實嚟講我哋最高汽車嘅擁有量嘅話排名1、2、3、4、5、6啦。咁我哋見到嚟講排名第一嘅係邊度啊？John，唔識過呢個咩聖馬利諾啊？聖馬利諾係咁1000個人裏邊咧，其實有1.2。哇！即係話有一個人多過一部車嘅消費喎，係咪先？係嘛，好犀利哇！呢個係咩？喺邊度嚟㗎？聖馬？呢個就咩啦？唔好理啦。咁睇第二個國家嚟講就係美國啦。咁啊，2017年嘅時候，頭先係2020年啦。呢個2017年嘅時候，美國嘅汽車嘅擁有量咧，基本上係90%喎，即係每一個人裏邊咧，差唔多有一部汽車嘅，係嘛？咁第二個嚟講係摩洛哥啦，摩洛哥差唔多挨近係大約係80%人口係有車㗎啦。咁啊，新西蘭嚟講啊，挨成70%啦。咁啊，如果我哋講緊咧係呢個咩啊？列支敦士係啦，咁就大約係80%人口啦。咁你發覺嚟講啊，John 啊，如果我哋中國身為一個第二大經濟體嚟講，如果嘅汽車量嚟講，我唔好講啊，係去到80%啦，去到大約係一半零。
大約係1000個人有8部車嚟。咁而家我哋按中國嗰、那個汽車嘅保有量，未到3億，係挨近3億。其實嚟講就係、是，如果你講緊係一個未去到發達國家，係當一半啦。咁其實個汽車嘅市場咧，其實有成7億。咁而家係仲有一半嘅未增長。咁所以嚟講，點解我哋中國本身已經有咁嘅製造力啦，亦都有咁嘅消費力啦。咁所以嚟講咧，國家嚟講，發覺原來整個汽車板塊嘅消嗰種消費嚟講，去拉動一個類似房地產一個成個產業鏈嘅經濟啊。咁所以嚟講，佢就發覺喺呢個層面嚟講咧，就加大力度去。即係最重要嘅就係話，即係而家嘅即係人均收入就好咗啦。係啦。啊，咁所以咧就以前可能買唔起車嘅，咁就唔好妄想啦。咁但係而家可以買到汽車嘅人，其實係多咗好多，特別係而家年青一代咧，咁佢哋都好想，即係除咗樓之外，佢哋都好想擁有汽車，嗰個意願上面都達到需求咁樣。仲有嚟講咧，發展中國家或者我哋叫做係先進國家咧，其實某個程度咧就係、是、即係佢第一佢個收入係多咗啦，好似阿 John 咁啦，咁有能力去買汽車啦。咁而喺中國嚟講，其實嚟講咧，面對一個咧我哋嘅成本效益化嚟講咧，將個價格車輛嘅價格咧，其實亦都係隨住個市場擴大嘅話，去到一個新能源車電車咧。都講緊啦，係50,000蚊一部，100,000蚊一部啊！咁呢個係嗰種價錢嗰種規模化、市場化咧，令到普及大眾化都得。係啦，即係大眾化咗，大眾化咗，大眾化咗啊！咁所以嚟講咧，同一時間我哋點解背後嗰種政策嘅利基咧？佢發覺原來呢個消費其實好低，而且當地嘅市民又能夠係滿足到當地嘅市場，亦都能夠拉動咗成個汽車產業。由鋼鐵能夠零部件工人同埋我哋叫商場逐一個逐一嘅消費咧，其實汽車係一個點解美國能夠咁富有或者國強，其實或者日本點解會興起或者國家突然間會咁強大，都係嗰個銷售嘅汽車去到全世界。即曾經係即第一啦，美國最先係汽車大國，跟住日本係汽車大國，咁將來可能呢個汽車大國係中國喎，真係喎。而家已經係汽車大國已經係中國㗎啦。如果我哋講新能源車嚟講，其實全世界輸出率同埋製造率咧係最大就係中國。咁所以嚟講，喺呢個嚟講咧，我覺得咧，即係國家係對正咗嗰種鼓勵。以前就家電下鄉，係咪先嚇？咁就補貼家電買電器。咁而家個個都有家電啦，好平啦，係咪先？咁而家個個社會嘅潮流都係啦。咁而家即係已經話叫做全世界都叫綠色能源啊嘛，要減排放啊嘛。係啦。啊嚟緊。即係嚟緊啲車，而家用緊柴油啊、電油啊嗰啲乜油嗰啲車，都會轉做新能源㗎啦嘛。咁明白咗汽車喺中國其實有一個叫做產能啦，亦都有一個叫產業鏈啦，亦都有市場消費啦，內部消費咧，仲有咁大嘅人口都未賣嘅喎 ，John。咁即係話咧，其實係三分一或者二分一嘅人，即係五分一嘅人又係有擁有汽車。其實中國能力不起啊，去到咧大約係一半人可以有擁有。咁個市場咧就仲有好價，咁從中嚟講咧就可以我哋叫內循環嘅經濟啦。咁我哋睇嚟講，中國係喺呢個係喺呢幾個月裏邊出台咗啲咩叫政策？有咩政策？有咩政策嚟講咧？咁其實喺四月份嘅時候咧，其實國務院咧已經下達一個指令嘅啦。咁就係開放呢個係汽車嘅限售啦，同埋呢個係亦都係促進汽車消費嗰種成個系統嗰種鼓勵措施啦。四月份已經出台。咁喺五月份嚟講咧，國務院亦都係用咗33條嚟講咧，亦都係措施嚟講，亦都係減免咗啲排費啦。仲有就係我哋叫二手車嘅買賣啦。咁促進咗咧，亦都有一啲叫補貼啦，稅務嘅補貼啦，減一半嘅購置税啦。咁喺5月31日咧，咁呢個係財政部啦，同埋稅務部啦，都宣布政策咧，今年內購置汽車嗰個係稅費咧，係再減一半喎，咁又減税喎，買車又減税咯喎，係嘛？咁啊就去到呢個係5月至到12月咧，咁亦都係工商部咧，亦都下令咧就家電下呢個叫汽車下乡啊。嗰、那個活動咧就繼續去推行嘅，咁幾快喎啲嘢，係咪啊？咁咧就跟住咧就琴日啦，就7月7日嚟講咧個報章咧，亦都係聯同一次聲明咧，就係、是、個商務部17個部門一齊嚟講咧，
就係、是、實施一個叫做汽車嘅叫做流通啊，擴大汽車消費若干嘅通知。咁啊，提出咧有十二條嘅措施咧，就係、是、亦都係包括支持呢個係新能源車嘅購買使用啦。研究就是減免嗰個稅收啦，再 加大力度減免稅收啦。另外咧就係、是、叫做係活躍活化啦，活化個二手汽車市場啦。啊，咁啊鼓勵啲金融企業啊加大汽車嘅消費嘅貸款支出啦。咁啊全方位即係買車又容易咗，係啦，全方位用17個部門。真的要刺激等內部的消費增加，是的，不單止是減稅、哦、去到呢就是二手車的產業鏈的流程啦，還有去到個金融的借貸啦、嗯、或者去到那個是停車場、啊、各方面都是一起去配合整個的汽車產業的那種覆蓋消費、哦啊、這個是好的、哦、為什麼來說呢，我們看到發現了一件事，就是一個市場是未飽和，嗱點解咧？未飽和有市場需求，有實質嘅需求，咁而加大嘅力度喺行政上能夠鼓勵到個消費嘅話咧，咁亦都係促進咗個汽車產業工廠嘅產業鏈下邊上下游，咁跟住嚟講，成個嘅國內嘅內需經濟咧，就喺14億嘅人口裏邊市場就係發酵啦。啊，咁我見到嚟講呢個就大家係真係要分享，點解嚟講我哋係咯，同我哋咩關係咧？我哋喺嗱第一。我哋喺個股票市場呢兩日，因為個個嘢，個個成個星期都講汽車啊，咁啲新能源汽車嗰啲板塊嘅股票啦，都升到嘭嘭聲啦。個個如果你買開股票嘅話，咁打開報章，所有嘅板塊咁都個個都話喂新能源嘅板塊會領先啊，咁大家都叫人去投資呢方面啦。咁我相信嚟講，香港一啲投資者嚟講已經係捷足先登，已經係收割咗噶啦，或者已經係收成咗噶啦。啊，咁我哋睇下呢個嘅市場，頭先我所講啦，喂，有人睇表面，喂，國內係咪真係要咁多汽車啊？係咪真係咁谷啊？其實我哋成個睇嘅數字嚟講，其實國內真係能力嘅消費，咁亦都未達到一個國家去擁有汽車嘅量，咁而所以嚟講咧，我哋見到啦，但係一個頭痛點啊！頭痛點要嚟到邊度咧？嗱，我哋雖然見到嚟講咧，大哥阿莊就講啦，阿張我哋行下嚟講咧，基本上咧都喺呢個係汽車板業個板塊裏邊都做咗，即係話唔少時間嘅工作啦。咁亦都汽車板塊，汽車板塊有。咁我哋汽車板塊嘅最底層，最底層嘅，因為汽車都要停車噶嘛。汽車都要停車，即係汽車業板塊其實其中我哋可以汽車喐動嘅，但係佢都要引倉庫去停低嗰度。咁我哋係最底層。即係話汽車都要揾個地方停㗎嘛，咁、哦、所以嚟講，我哋就關注一個汽停車位嗰個解決問題。哦、你不斷有加大，我頭先講啦，兩億加大到去七億、嗯，加大到如果拍得住先進國家嘅、嗯，我有六成以上嘅，差唔多係要八億部車。咁而家嚟講係幾多少？而家講緊三億都未夠喎，兩億八嘅啫喎。咁而家面對政府，其實喺市中心裏面對啲解決汽車流入市中心嗰種爭車位嗰種資源。那種問題啦、啊，要配合國家大政策，但係去到市中心，日日俾啲車咧塞曬喺個市中心，點、嗯、去解決先啊 ？John， 即係大政策就係話希望啲人就去谷消費，鼓勵買車，鼓勵你去買，係啦。咁但係喺內即係地區上面咧，就出現嘅問題就係話，喂，原來我有車又容易買車，嗯、又平又車，嗯、車又冇問題啦，但係泊車有問題。泊車嗱，我哋好簡單，點解泊車有問題咧？其實國內基本上跟美國、歐美國家其實沒有分別，因為點解咧？喺鄉郊地方或者城市裏邊，其實都要靠車行路嘅。咁而形成咗咧，其實個市中心嚟講咧，其實好多汽車一有咗人擁有汽車，就會流入個市中心。而個市中心裏邊咧，你知道街道有限，得個市中心嘅啫嘛。咁如果全部人流曬落個市中心，大家去到元朗就知㗎啦。一到假期嘅時候，元朗大部分塞車路咧，其實個個都喺度等車位嘅啫，全部喺度等緊車位。係咪咁講啊？咁面臨咗喺國內咧，主要一線城市咧，其實就係處理個交通嘅資源啦，問題啦。咁嚟啦，咁喂，大佬，兩成人有車已經有出現個問題，大家國家又要鼓勵到去到四成，去到六成，拍得住歐美國家嘅話，咁去個市中心咪突然間又再爆起上嚟，又更加係咯，自行更加需求啦，係嘛？啊，好似美國咁自己揾嚿石頭掟自己咯，變咗係嘛？咁點算咧？咁嗱。
咁我哋簡單嚟講咧，我哋最近嘅地方啦，我哋講緊佛山啦。佛山市政府咧，喺6月24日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面臨咗呢個問題啦。唔好講啊，再去加大嗰種汽車消費啦。咁、啊、而佛山嚟講，其實咧，佢嘅汽車嚟講咧，就大約係有300萬嘅我哋叫私家車叫用車位嘅。咁而大部分嚟講咧，喺佛山裏邊咧，其實而家嚟講佔100萬嘅車位。哇、啊！咁多啊！100萬嘅車位。100萬。係啦。咁頭先嚟講，阿 John 你其實出咗啊嗰幅圖咧，頭先幅咧就可以睇到啦。佛山政府點去解決而家嘅現時嘅問題？點去解決個100萬嘅車位？係欠缺喎。係300萬架車欠100萬嘅車位，咁佢就會喺6月23日咧，其實喺嗰個2年計劃，由今年2022年嘅去到2024年咧，佢就會做一個咧。就是增建、改建、聯網、共享佛山打造一個組合拳、啊、組合拳的意思是什麼呢？他們會增建一些我們叫做是停車塔，在2024年裡面是打造是多是計劃啊，計劃做33個停車塔。停車塔？停車塔什麼叫停車塔？你看看下一張圖來說呢，就是這些啦、啊、就是這些我們叫機械的停車塔，在市中心裡面呢，其實禪城呢或者是順德呢，其實已經出現了一些叫停車塔，一層一層一層的嘛，真是、啊啊、那John你再給一幅下一幅圖來看看呢、啊、那幅、啊、這幅圖呢就是你看到了、啊、我們叫立體式的停車塔、啊、那這個來說呢，這個也是停車塔來的，停車塔來的，是啊，即是停車場，但是就它是機械式的，會升上去5-6层楼高的，跟住旋转的，那就机械性的智能停车场。那打造这些机械型的停车场呢，第一是在2年之间呢，就早来会扩建呢大约33个。那33个会33个之后解决不到那么多的，只是可能是大约20万的车位，增加20万的车位。喂，大佬现时争100万。那现在国家就说在那，喂，成半年里面要谷消费，那可能突然间你在半年之间又多了200万的车位。走咗市場裏邊，咁、個力度太大啦。因為點解咧？你可能你優惠嘅話補貼，而家可能深圳補貼10,000蚊買，即係市民買唔買個新零車，亦都係將你個舊車又換咗。咁嚟講咧，其實嗰種汽車嘅轉化率咧非常高啊。咁、所以嚟講，我哋叫可能唔夠緊啊。咁啊，所以令至到咧，我哋喺佛山嚟講個組合拳啊嘛，佢又叫改建。改建是什麼呢？在一些我們叫做是平時的街道呢，都增加那個停車位出來，改善那個街道有秩序去改建。佛山來說是沒有收費的，現在是增加一些收費停車位，等那個效益更加能夠去公平的。你拍進來收費了，是不是？不是你霸埋啲殭屍車位，佛山經常有些車路邊車位呢就變成殭屍車位，盡量利用那個是投訴機制啦，你可以打電話。另外阿 John， 我啱啱同佛山嘅同事都傾開偈喎。原來咧，你拍照違例泊車咧，係有得個叫好事，咁係如果成功檢控嘅話咧，你嗰幅相佢會反顯翻俾你，係如果係成功拍牌。明喎，即係你拍照，跟住就放上 WhatsApp 啊，放上跟住去邊啊？放上去政府嘅平台，有個投訴平台。咁嗰個投訴平台嚟講咧，可以幫你去執行嗰個執法，或者抄牌，或者點嘅情況。如果提成咗話，有提成。哦，即係做驗仔，即係報案，即係好市民，好市民嚇，好市民獎，嗱、呢個叫好市民獎，即係影相就去發俾政府，係啦，交通部門，嗯，咁交通部門咧就會進行檢控，嗯，即係檢控成功啦，咁咧就會 refund， 嗯，即係共享同政府共享經濟，即係話，即係話咧，我哋叫做係大家做埋半個督導員啊，或者係做埋半個啊，即係我哋叫做係啊維持嗰個秩序啦，係咪先啊？即係以前買嘢咧就有共享，我買嘢咁啊就有啲 refund， 而家你就罰款都有 refund， 深圳都有噶啦，已經開始應該係喺國內城市不斷去推行咗呢樣嘢，我哋叫互動經濟啦，係咪先啊？咁樣新工作喎，咁另外嚟講咧，我哋頭先個改造啦，另外仲有一個咧聯網啦，聯網係咩意思咧？喺佛山咧已經開始一個叫聯網，啊將好多嘅停車場嘅反映啦，或者我哋 Apps 裏邊可以睇到，我哋入市中心裏邊我有邊度有車位啦。咁你話去到未？你如果你嗰度知道冇車位嘅時候，我去到咧，你都係兜圈嘅啫嘛。咁、就浪費咗個資源啦。咁第三嚟講咧，就咩咧？而家佛山嚟講咧，都開始有啲小區啊，特別係喺佛山嘅邊陲，周邊陲啊，叫金沙里裏邊咧，有個項目咧，其實係
同咗個物業管理公司同埋嗰個住客咧，其實已經係開始緊一個叫做模範式嘅共享車位，即係話咧，你有好多訪客嚟我啲屋苑嘅時候咧，其實可能係訪客假期嘅時候，咁嚟到嘅時候咧，你可能冇車位噶嘛，啊，咁你咪喺個業主平台裏邊咧，就問有邊個業主，就按翻去用15分鐘嘅收費時段啦，咁就同佢即係話共租都租個車位啦，啊，咁好靈活。咁所以用咗頭先，即係而家住客嗰啲，即係咁嘅，即係嗰啲嗰啲我自己用嘅車位、嗯、都可以成為一個即係即係可以租出去俾人嘅。係啦，咁呢個咧就咁嘅模式嚟講，喺金山你一個小區裏邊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叫模範。咁佢因為點解咧，都係講金山市政府佢想用呢個模範去解決咧，我哋叫車位嘅錯配時間啦，即係話你翻咗去或者唔用嘅停車場，咁有人需要嘅時候幫你建立一個平台。咁所以而家咧係雙管齊下，所以佛山點解要做一個叫組合拳啊？組合拳嚇，咁所以嚟講，我哋見到喺國內加大政策、大方向，鼓勵內循環、內消費，咁喺個汽車產業鏈裏邊係真係有個去個市場空間，亦都係有當地人嘅對車嘅需求，咁加以鼓勵。就可以達到呢個咁嘅內循環嘅經濟，去對抗一啲我哋叫外有啲叫做係啊疫情啦，或者係啊呢個貿易逆差啦，係咪咁講啊？啊咁啊，即係保持住中國嘅經濟活力啦，係啦，係啦。咁呢個係我覺得係大方向。咁而我哋睇翻嚟講咧，就係、是、因為嗰個係人咧，就通常要向城市嘅中心靠攏嘅。工作就業，所以一交通一方便嘅話咧，個個揸車入城市裏邊咧，其實就面對頭先我哋講啊，佛山咧，就算你佢都未到中國頭先所講啦，都未到一個叫最高嘅標準，其實嘅面對大量嘅成個中國北上廣深都係面對呢個解決塞車，所以令至好多城市咧開始限行限時限刻入去嘅城市，為省車唔俾入啊，好多啲行政。係嘛？咁所以嚟講，我哋見到我哋都係咁講啦，即係話係我哋做都係算係汽車產業嘅最底啊投資，最底層投資就最底層就係對個車最底下嗰個車位就係做到最底下個投資。咁所以我哋都係穩守啲叫做稀有嘅資源啦。即係其實呢個都係機會嚟㗎，即係雖然我哋唔係好似。好似小米啊，老細啊，邊個啊？佢哋發展佢哋車上邊嘅功能，佢哋就做車，咁就去做呢個潮流。嗯啊，咁但係我哋做唔到呢啲嘢嘅，咁啊，即係可能穩手佢要停泊落嚟落地啊！即係有個車位都算係其中一部分。即係啦，因為點解咧？你架車要泊位噶嘛，落地啊嘛，去到最尾嘅時候，連個落地都冇嘅，就要上升上太空，升上嘅車架上邊。咁所以嚟講，一層一層咧，就對嗰種資源，我哋嘅成，即係我哋都係一個大潮流嘅一部分嚟。係啊，咁我哋就即係話啦，個量就正國家就幫我哋推上去啦。但係土地資源啊，嗰啲冇啊，冇用嘅，冇用㗎嘛。城市裏邊點解有限啫？限就因為城市裏邊得個餅係咁多啫嘛。係啦，你土地湧入，咪自然咗供求市場上嘅關係，係嘛？咁我哋今日就係同大家分享咗點解。國家要推動汽車產業，我哋亦都喺呢個潮流裏面。潮流裏面，我哋都係跟住潮流進嘅。我哋都係潮流嚟嘅，我哋入咗都唔知道，我哋原來已經係係嘛？所以我哋好關注呢個汽車嘅嗰種發展嘅。咁啊，仲有一個好大嘅方向同埋好大嘅消費群，咁我哋都好開心啊，係咪先？迎住呢個大方向行，啊，越來越貴重啲物業，嗯，係嘛？咁啊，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分享系咪到呢度咧？到呢度啦，咁咪分享系嘛？咁我已经讲到今日嘅最重要嘅要点啦，系嘛？好 ，OK， 好，拜拜，拜拜。要最精明轻资产投资大湾区，想了解国内车位政策或边个地区边个项目最值得投资，欢迎联络我哋或上嚟尖沙咀新东海一楼109A。